Hello， 各位好，輝 Sir。接翻今日上晝喺課 Van 講咗啲前設，依家就根據翻嗰個概念咧，就試下轉下彎俾大家睇下。咁我哋轉彎啦，今朝講到嗰個目標啦，即係好似茫茫大海一個荒島咁樣嚇。咁我哋望住個目標，其實我哋行車咧兩樣嘢啊嘛，最主要兩樣嘢，車速要啱，視線要啱。咁我哋視線要啱，我哋望住個目標，係咪代表我哋就一定去到靚呢？咁要講你嘅技巧啦。咁我哋其實揸軚方面呢，就要盡量放輕啲，就唔好以為越揸得實架車越直喎，反而就啱啱相反，我哋要定時調節個軚，放鬆啲，定時調節個軚，咁你先至係比較容易控制到架車向住目標嘅方向去嘅。OK， 咁譬如我依家咁目標望住前面嘅右線，咁我都會歪嘅喎，好多種因素令到架車歪，咁我咪慢慢調節佢咯。咁記住我哋攞軚嘅幅度呢，成日話唔好挫啦。其實我哋最終極嘅目標係要有啲咩感覺呢？就係要我哋當我哋攞個軚嘅時候，我哋要感覺到個車頭有咩變化，會指咗向邊度，係咪好似好抽象咁啊？其實就係好抽象嘅，就等於又用翻個籃球嚟作一個例子。你射個籃球上去，個籃球飛向左定飛向右，左咗啲定右咗啲，其實好抽象嘅。你只有透過不斷嘅練習，望啱一個正確嘅位置，你就知道哦，呢球左咗啲，呢球右咗啲，呢球細力咗，呢球大力咗。但係裏邊咧，當中係唔會包括係亂咁掉上去，就算亂咁掉上去入咗都好，係冇用嘅。就好似軚盤咁啦，你挫軚一嘢挫咗落去，就算俾你轉啱咗個彎，再轉倒個彎入咗去啦，都冇用嘅。嗰啲冇對你嘅技巧進步係冇幫助嘅。你會挫嚟挫去，反而仲會挫慣咗添，挫慣咗就會成日都挫添。咁啊，成日都話咩叫挫，咩叫挫啊？譬如好似我轉呢啲彎咁，都轉緊個左彎㗎嘛。其實啲軚啫嘛，啲軚。咁攞幾多啊？其實冇幾多啊。架車性能唔同，架車扭落去嘅反應都唔同。你就算扭落去嘅速度啊，即係手嘅速度，扭落去快定扭落去慢，再配合翻個車速，已經出嚟有唔同效果。而家望前面啦，嗱，我望右鏡甩視線咯，視線轉換咯，擰頭都係視線轉換嘅一種嚟嘅。我要前面夠定，我做嘅視線轉換就可以越靈活越多。但係咪越多越好呢？又唔係越多越好喎。最緊要精簡到位就得噶咯。譬如我依家行緊直線都叫做紮實啦，都實淨啦，係嘛？咁冇乜點偏離航道啦。如果有我都輕輕調節緊啦，係咪？咁其實我望右鏡啦，右鏡暫時安全啦，大家會個 cam 見到右鏡安全啦。路口位望左鏡啦，有冇人咁樣開快車爬我頭啦？諗住係嘛？咁我都要知嘅喎。咁其實我哋透過呢啲望鏡咧，其實我哋都了解到，其實我哋係甩緊視線嘅，做緊一個視線嘅轉換嘅，或者轉視線啦叫做嚇。無論點都好啦，我哋係睄嘅啫嘛，係嘛？嗱，前面慢車嚇，我又慢少少先，慢少少。咁我哋準備轉呢個右彎，其實都係一個轉啦。咁其實轉彎咧，今朝早講咗前設啦。車速視線唔可以錯啦，係咪？譬如我依家咁視線冇錯，車速都我覺得適合我嘅，同埋適合個路面嘅，咁已經 OK 啦。咁轉彎整體嚟講分三樣嘢，呢三樣嘢就代表轉彎啦。第一，視線要正確；第二，速度要正確，或者調轉都得啦。速度要正確，視線要正確。第三就係嗰個入彎嘅時機，即係依家入，然之後就扭幾多。或者我補充下4樣，講咗4樣係嘛 ？OK， 咁速度視線當係前設一定要啱先啦。咁我哋轉彎呢，因為最常錯都係你當視線同速度係同一樣嘢啦。最常錯係呢兩樣嘢，因為兩樣嘢息息相關嘅。如果速度令你緊張呢，好多時你就會望咗一啲唔撞得嘅位嘅。例如你速度一快，你會望咗地下、望咗燈柱啊、望咗條石壆啊，都會常見嘅。而且如果你係屬於一個好緊張嘅學生，好容易緊張嘅學生呢，
你係會好慢車已經出現呢個情況啊。所以咧，我哋視線速度當係同一樣嘢先啦。OK， 咁轉翻3樣嘢，再嚟多次啦。轉翻3樣嘢，視線速度要啱啦。OK， 要妥當啦，望啱位啦。第二就係入彎，即係第一下扭入去嗰下，入彎嗰個時機，即係1、2、3扭嗰下，1、2、3扭，或者1、2、3扭，或者1、2、3扭，1、2、3扭嗰個時機。OK， 如果你1、2、3扭，咁就即係慢咗噶啦，或者你1、2、3咁就即係快咗噶啦。咁至於嗰個3喺邊度數咧？學車嘅時候我會數俾你，咁你自己揸就自己數就得啦，明唔明啊 ？OK， 咁我哋入嗰個時機咧就係要準確啦。另外就係扭幾多軚啦，扭幾多軚就係絕對係建立喺你嘅視線上面嘅，因為你視線望啱個位咧，經過練習嘅時候，即係譬如好似呢個彎咁啦，嗱，速度視線啱啦，望入去裏邊啦，我入，其實我扭咗粒黃豆咁少嘅，已經入好啦呢個彎。點為之唔好咧？嗱，錯誤示範啦，右鏡安全入多咗，過咗隔離，咁咪叫唔好咯，係嘛 ？OK， 咁我呢個錯誤示範啦，因為我睇到右鏡冇車先試俾大家睇，咁你自己揸就梗係唔好咁試啦。OK， 咁陣間都會講少少嘢要注意嘅，因為我哋練習要揾個啱嘅地方啦，安全啦，成日都講安全第一，安全第一啊嘛。如果唔安全嘅，咁我哋就唔係我哋要嘅嘢啦嚇，就唔係我哋要嘅概念啦。總之做任何嘢都係安全第一。OK， 好啦，嗱，再講翻呢度啦，視線速度啱啦，入彎時機要準確啦，視線攞夠回。OK， 咁陣間我會轉啲比較彎少少嘅彎，急少少，車速方面又要慢啲咯。呢啲算係一啲高速彎啦，時速70係嘛？嗱，望遠啲軚。有時我會覺得自己早咗啲，或者攞多咗啲，咁我可以少少稍作修正咯。少少稍作修正。嗱，呢個車尾突咗少少出嚟，望一望右，係啦，西過少少咯，望一望。OK， 咁都係講緊一個視線嘅轉換啦，係嘛？咁我哋任何情況下甩開個視線咧，你都要確保係定得住架車。如果定唔住架車，你就要慢啲啦，或者只可以話收慢啊，或者停車咁樣咯，就唔可以隨便喺架車唔受控嘅狀態下咧去甩開個視線，因為咁樣只會令你架車咧更加散開，更加失控嘅啫。OK， 咁我哋差唔多咧，另一 cut 線啦啊！呢度錯咗，行錯路。OK， 繼續直行先，咁我會揾啲比較彎多嘅地方，係啦。咁唔係飛車喎，唔好誤會喎，我哋正常安全車速駕駛嘅喎嚇。OK， 我睇下頭燈，呢個腳係咪影緊啊？有啲恐懼症啊，成日覺得啲 cam 唔係影緊嘅喎。翻到去剪片先，一拉到落個手提電腦嗰度，喂，冇嘅，好似冇料到嘅，點解啊？咁啊嘥晒啲心機啦，係嘛 ？OK， 咁因為老實講咧，拍片一方面都係為自己進步啦，另一方面都係想拍啲好料。就即係講得現實啲啊，吸引大家睇啦，一方面又可以叫做做下生招牌啦，可以有人揾下輝 Sir 學車啦。另一方面咧，咁可能YouTube 上面啊，咁都有啲少少嘅津貼啊咁樣啦嚇。咁所以咧，你哋記住，喜歡睇輝 Sir 嘅片，記住都唔好吝嗇你哋嘅熱情啦，幫我撳一撳訂閱就係咁簡單啫。睇片方面就係咁簡單啫。OK， 咁撳個掣啫嘛，係嘛？撳個掣幫手啊。OK， 咁呢度咧講翻呢度啦。咁拍片恐懼症冇啊，頭先 check 過都 OK， 啲片都啲機都有着。又要睇住時間咯。啲時間一過咧，啲記憶卡一滿咧，有啲 cam 係會循環冚落去嘅。冚落去咁啊，最開頭嗰啲聲嗰啲片就冇咗噶啦會，咁所以我大概依家度住個時間，陣間我會回一回氣再嚟過咁樣咯，唔可以一次過錄咁耐嘅。
好多嘢要注意啊，乜都要學下咯嚇。咁 OK 嗱，咁我哋會去到一啲山路啦，咁順便都叫做帶大家遊下車河啦。咁不過如果你技巧就未夠熟呢，就梗係唔好揾啲對方冇得爬頭嘅地方啦，因為馬路啊嘛，大家都用啊嘛。我哋唔係得我哋一個嘅時候呢，我哋就會睇住人哋嘅需要啦。因為條路好多車啊，唔同嘅車啊，可能有趕時間嘅車噶嘛。咁我哋盡量揾啲譬如好似沙田咁啦，沙田都 OK 噶。沙田威爾斯附近呢，嗰啲位咪闊落啲咯，冇咁多車咯。同埋有幾條行車線呢，嗰啲練車都幾好練噶。如果即係新手 P 牌咁講練車幾好練，就梗係唔好揀啲清水灣啊、石澳啊嗰啲咧，千祈唔好啊嗰啲，因為你一來慢，二來論盡咧，咁又塞住後邊，冇咁好多時會令自己好心急嘅揸嗰啲路，咁唔好啊嗰啲山路唔好，人哋冇得爬頭，同埋好多人都日日都出入嗰度咧，令到嗰度塞住就唔好啦。咁我哋揀啲有啲燈口啊、路口啊、上落車啊，或者有幾條線可以俾啲急嘅人走到啊，咁嗰啲就係一啲適合練習嘅地方。沙田啊、大埔啊、工業村啦、工業村嗰啲，如果工業村揀夜晚啦，再分享下出賣迴旋處，我出第三個路口，入迴旋處，小心貨車嚟緊。去啦，冇問題啦。望下前，視線轉換，有冇人包迴旋處啊？包圈記住小心啲喎嚇，打齊燈，睇住裏邊個圈啲車會唔會走出嚟咯？包圈尤其小心啲，係啊，打齊燈，望清楚，又包圈啦，包幾個圈，係啊，包幾個圈，因為頭先費事 cut 中線 ，OK， 都冇乜問題啊呢啲，做咗外圈 L 先，望咗，係啊 ，OK， 只要望清楚冇影響人 OK 嘅，其實OK 嘅，少少做得唔好啊，非常OK， 唔好學，大家唔好學。我會拍條片講迴旋處嘅，拍條片講迴旋處，再同大家研究。如果頭先嗰個位呢，我係螺旋形迴旋處呢，我好蝕底噶，每包一個路口都係人哋優先過我，出路口都係優先過我噶，所以就頭先傳統嗰個就 OK 啦，加上都唔算係好繁忙。如果繁忙呢，我會捐翻入去中線嘅嚇。OK， 咁呢啲比較複雜少少，稍後再同大家分享。咁總之呢度咧就戴咗頭盔先啊。嗱，嚟到呢度啦，嗱常速用翻個常速啦咁如果我覺得我自己塞住人，我會有避車處，我會慢埋去先。依家暫時冇啦，用翻常速。嗱，視線啦、速度啦、入彎嘅時機啦、扭軚個幅度啦、夠啦，OK。嗱，望遠啲入。盡量速度均勻啊！望遠啲，雪糕筒頂住，望一望右鏡。OK， 準備1、2、3入，1、2、3入，有少少塞住嚇。臨時燈啊，臨時燈我係綠燈喎。望右，擰頭出得，冇開燈啊。OK， 望左。擰埋去，係啦，咁多車就排住隊咁上就 OK，咁可以拉翻遠少少距離俾大家睇睇個目標。望遠啲，車速視線，準備1、2、3入，回1、2、3入，收慢少少，巴士喺度OK， 貨車又擒咗膊咧。所以呢啲都要一啲技巧啦，唔係好建議一啲唔熟嘅新手嚟呢啲路啦當帶大家體驗下啦，導賞團啊，導賞團啊！如果多車嘅時候，我唔嚟噶啦嚇。咁依家都算係啲放工嘅時候啦即係唔算係啲假期啊，好多啲車流好高嗰啲啦一般放工都行公路啩，我估都唔會上咗嚟山路啦，係嘛？搭地鐵係嘛？搭巴士。入，望遠啲，望住銀色車，望住銀色車係視線啦。望遠啲，入，
中間可以稍作調整，但係盡量唔好喺個彎裏邊做大幅度嘅速度變化同埋大幅度嘅角度變化，盡量要用個穩定嘅車速，唔係話唔可以變，係盡量唔好有大幅度啦。準備入得回得入得，係啦，望遠啲，加速少少啦，加少少，準備咯喎，嗱，彎前速度記住留意，彎前要妥當晒，係啦，就唔好去到個彎先急急收迫力或者急急收油，千祈唔好，嗰啲非常之危險嘅動作啊。OK， 嗱，彎前判斷個彎，判斷自己車速，入，係啦，望遠啲，係啦，回啦，再攞。記唔記得今朝講過咧？唔好將自己推去個操控極限，因為要留翻啲反應，我嚟做咩啊？留翻大部分嘅反應，我嚟處理突發嘢啊，我嚟處理迎面線嘅車啊、障礙物啦，或者各方面嘅要注意嘅嘢啦。OK， 嗱，呢個彎急啲，收慢啲，好，轉得急啲，望遠啲，啲盲彎啊，望唔到前面嗰啲咧。OK， 嗱，有避車處，我避一避先，後邊拉龍慢得滯，輝 Sir。嗱，望咗埋嚟避一避先，係啦。OK，OK， 走晒未？好嘅，走埋呢架。前面嗰架都係油車河，所以咧我俾佢開先啦。OK， 嗱，俾佢開先。OK， 望入擰頭走得。多年望住我，多年嗰隻黑色狗仔，小白，通常黑色狗仔叫小白係嘛？白色狗仔叫小黑係嘛？玩嘢。OK， 嗱，望遠啲咯喎，嗱，望遠啲，車速、視線、入三樣嘢，車速、視線一樣啦，入彎時機要準確啦，攞嘅份量要夠啦，要啱啦，入攞嘅份量要夠。嗱，視線一路望住遠處啊，唔好散開啊。係啊，一散開個視線咧，一望咗地下，望咗條線，望咗迎面車，同埋咧唔知你有冇聽過假期咧，有啲攝影師朋友咧會喺度影車啊，新手尤其留意啊，一掛住望鏡頭咧，好容易炒車啊！記住千祈唔好啊！嗱，呢度提一提你哋，因為一甩開個視線咧，你當時又可能個操控又掹緊，咁就散開就失控噶啦。OK， 咁呢啲都係常見嘅甩漏嚟嘅嚇。OK， 咁我哋依家咧就40零公里都唔會好論盡啦，係嘛？都妥當，我覺得自己控制到啦。望遠啲，有啲急呢個彎收慢啲，係啦，望遠啲。再繼續嗱，呢度上少少啦，呢度直啲，我快翻啲，準備埋佢個彎，少少望唔通前面準備都望到啦，因為遠處見到嗰架黑色車啦，好嗱，呢個慢彎小心啲，收慢啲咁多。假設裏邊有危險先啦，假設裏邊有嘢先啦，係啦，冇咁咪去咯。如果你假設裏邊冇嘢咧，一有危險，譬如有嚿樹幹喺馬路中間，咁就反應唔切噶啦，即刻會咁啊，當佢有嘢先，個反應要隨時都喺度嘅。OK， 警覺性同判斷力你張黃紙上面都有噶所以個考試咧其實好貼地嘅，嗰啲技巧好貼地嘅。OK， 嗱，望遠啲，攞啦，係啦，攞啦。OK。嗱，望遠啲咯，準備攞視線望住，咁至於兩邊有冇踩界啊？我成日踩界喎，輝 Sir 成日側埋一邊喎，嗰個就同目標係有關係，但係兩樣嘢嚟嘅。OK， 蘋果同橙兩樣嘢嚟嘅，佢哋大家都係生果，有人小心望右，就一就佢。係啦，咁我同你哋傾緊偈都不忘都係留意住前面個環境嘅，所以一有問題，我即刻都有反應，睇對面睇鏡。OK， 咁呢個都唔係妹嚟啦，呢兩個跑步人係嘛？咁所以都係㗎，無論你咩狀態之下，你控制緊架車咧，係唔可以甩開你嘅判斷力同埋個警覺性嘅。OK， 個手機冇乜電。OK。
都繼續先。OK 好，繼續冇問題。陣間再整翻個電先。嗱，有個姐姐啦，我哋望一望右鏡，望一望對面，就一就佢啦。OK 慢少少啦，都 OK 嘅。好，快翻啲。咁頭先講緊啦，目標同個距離係有關聯，但係兩樣嘢嚟嘅。即係蘋果同橙，佢哋大家都係生果，但係兩樣嘢嚟嘅。咁距離感方面咧，要你個目標絕對喺你控制之內，唔太過散開，無論喺直線同彎都好，唔太過散開。咁你就透過你本身有嘅距離感啦，同埋透過去望鏡啊、睄下去累積嘅個距離感，累積嘅。咁開頭新手累積唔到咧，一定係成日黐住右邊行噶啦。成日黐住右邊行咁啊，一定累積唔到啦，係嘛？你即係譬如好似打波咁，你成日淨係用隻右手嘅，咁你隻左手點會無端端叻起上嚟咧？係嘛？咁要久唔久要練下佢咯。譬如你成日黐住右邊嘅，當你行得直啦、妥當啦、唔太過偏差啦，咁你咪可能要挨翻左少少先定一定，挨翻左少少，順便讓一讓後邊架車，挨翻左少少，咁啊望下啲鏡啊，記唔記得望鏡係視線轉換嘅一種啊？咁望下鏡都係有個用意喺度嘅，就唔係為咗應付考試喎，千祈唔好為咗應付考試而望鏡啊！嗰啲都係一啲唔實用嘅嘢嚟嘅，唔實用嘅嘢我就唔會鼓勵你哋做。所以咧，望鏡要有料嘅，有材料嘅。OK， 練任何嘢都係要有個練習目標，知道裏邊係啲乜，咁先至會有個好嘅進步。插翻電先。因為電話手機 ，OK， 20幾分鐘拍咗 ，OK， 呢個 cam 應該夠我頂到去個艇個叫做英雄艇啊嗰度啊，唔知大家聽過未？不過記住，再三提大家，如果唔熟冇一個常速嘅，或者冇一個認知嘅，我唔知塞住人喎，完全係繼續塞嘅，完全係處於一個新手嘅狀態之下咧。唔好嚟呢啲位，唔好嚟呢啲位，因為一來危險，二來又塞住人就唔好，三來咧其實你都練唔到啲乜，你驚用多過練係嘛？咁所以咧因為我貪呢度多彎啊，唔使成日停燈咧，講口水多過茶咧係嘛？咁所以就順便又帶你哋遊下車河啊！成日聽人講話嚟大帽山係嘛？咁我都揀一個啱嘅時機啦，啱嘅時段啦，嚟帶大家睇睇，當係睇下風景咁樣啦嚇，當理解下咩叫轉彎咁樣。我哋考完試咧，有需要我再話俾你哋聽點樣去一步一步去進步，一步一步去成為一個合格嘅司機啊，妥當嘅司機。OK 好啦，咁。距離感要靠望鏡去累積啦。望鏡我哋一般有三樣嘢要攞到嘅，三樣嘢要攞到。第一樣就係大家都知啦，望下後邊有咩危險咯，係咪啊？望下左鏡，望下右鏡啦，後邊有冇人跟住咯，係咪？第二樣、第三樣大家都忽略嘅。第二樣嘢咧，基本上都講咗少少俾大家聽啦，就係個視線轉換，就係你望完鏡有冇一個穩定性咧？視線望完鏡有冇一個穩定性咧？如果你望完鏡架車歪嚟歪斜嘅，咁你就唔好望鏡住啦嚇。咁要練順啲手車，練順啲手車咧，先至再繼續望鏡咯。咁我哋望完要妥當，都要架車要定到，咁我哋先至好繼續去望。OK， 咁每次可能望1秒，睄一睄望翻前，睄一睄望翻前。記住我哋望中鏡又好，左右鏡都好，每次都係睄一睄望翻前，睄一睄望翻前。如果你覺得架車係唔定嘅，唔受你操控嘅，你要可能收啲油慢少少啦，或者唔好睄鏡住，望翻前面嗰個目標先啦。咁直至你個手車定啦，又再睄下。咁呢個第二樣嘢就叫做穩定性。望完都定到，繼續定到架車，就係第二樣嘢穩定性。第三樣嘢就係頭先講啦，就係個距離感啦。OK， 望鏡有冇危險之餘，我望下有冇大細邊先。咁嘗試，如果大細邊嘅話，我哋會調節翻佢，令到佢唔好咁大細邊。調節得多，或者你過死車嘅時候望下同死車嘅距離啊、關係啊咁樣。咁你望得多呢，你個距離感就會慢慢進步啦。
OK， 咁望鏡就係呢3個材料。OK， 咁我依家再繼續落到下面再講。嗱，望兩邊再開，啲車友喺度吹水啊。OK， 嗱望右 OK 啦。嗱落咯喎。嗱講翻頭先啦，轉彎啦。嗱落山都快嘅喎，記住時刻要留意個車速係啦。咁啊唔好太快。咁我依家都係行緊40啊。可能俾啲車友仔笑啊，輝 Sir 都唔出奇啊！咁鬼慢係嘛 ？OK， 唔緊要，我哋只要唔阻塞人咧，其實我哋正常咁樣去揸咧，其實冇問題嘅。OK， 嗱慢啦 ，OK， 回啦，望遠啲啦 ，OK， 好容易驚咗對面嘅車咧，就會望咗對面嘅喎。OK， 咁所以咧呢個都係新手常犯嘅錯誤啊！嗱，車速 OK。車速視線妥當，入彎時機要準，攞嘅份量要夠，要啱。OK， 嗱，彎急彎收慢 S 彎，入彎攞直，右彎望遠啲，一路望遠啲。嗱，可以睄下啲鏡啦，留意下兩邊嘅距離，中間可以稍作少少調節。攞望遠啲，唔好分心，望住前面。OK， 因為你只要用眼睄住有冇嘢喺你行車線裏邊，或者有冇嘢準備進入嚟，咁已經足夠啦，唔使望住佢嘅，啊，唔使啤實佢嘅。呢個大挺啊，大家啊，大挺，佢哋係咁叫嘅，大挺就喺呢度啦。OK， 嗱，好嚟咯，速度視線入，回，速度收慢啲，入，望遠啲，再望遠啲。回 OK， 嗱呢個慢彎啦，急噶 OK， 收慢少少，再慢啲，再慢啲。你要令到後邊跟住你嗰位咧唔會論盡嘅，佢知你係收慢轉呢個彎嘅，咁佢就可以好妥當咁樣去配合你咯喺後邊。OK， 嗱望遠啲，都幾急噶個彎，你睇下幾急係嘛？有時有啲樹枝跌落嚟喎，留意下。衝唔好衝咁快，慢啲啲。攞得望遠啲，連續彎啦 S 彎啦，係啦。我轉埋彎有位咧，俾後邊走一走啦。佢應該唔會爬我頭啩，我諗。好慢啲 S 彎啊，好攞得回得再攞。我前面個手機有少少遮住我視線，啲咁多。嗱慢啲。再攞望遠啲，望遠啲，係啦，有一樣佢走，有一樣佢走，係啦，俾佢走咗先，係啦，再去後邊冇車，再去，好嗱，睇住咯，攞啦，嗱望住白色車當係，佢係一個好好嘅目標啊，唔係叫你追佢喎，不過嚇，佢快就唔好同佢快喎嚇，就走咗就算數啦，唔好追佢啦，即係用佢嚟做一個講解嘅。嗱望遠啲，冇佢喺度都望到㗎。嗱望遠啲，最緊要知道自己望乜。好，再加呢啲直路再楞個彎咧，最容易出錯啦。新手記住，早少少揼慢架車，早少少揼。你寧願慢啲，令自己有信心，都唔好冒險衝入去先算咯。千祈唔好，千祈唔好，千祈唔好。OK， 嗱望遠啲，係啦。好嗱，望遠啲，因為仲有個情況咧，就係都幾論盡嘅，就係你衝埋去，你後邊嗰個就當你係熟噶咯，當你熟佢就跟你一齊衝噶咯，到你唔熟，忽然間踩腳迫瀝咧，後邊就收唔切噶啦，明唔明啊？咁所以你衝埋去嗰個動作咧，你俾咗一個錯誤嘅信息後邊啊，吓 OK， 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緊要而大家成日忽略嘅。OK， 嗱望遠啲咯，嗱望遠啲。避車處差唔多落到軍營啦，我唔讓嘅電單車住啦，費事論盡，因為呢個避車處太窄啦。OK， 係啦，好嗱，落到軍營啦。OK， 嗱望遠啲，收慢視線入得，望遠啲，準備有個左彎係入去嘅呢個，係啊，左彎望左望埋去。OK。有公廁去，順便去個放水先。OK，
順便一個放水。OK， 嗱，咁啊嚟到呢度咯，呢個小巴站，唔好喺度。小巴站頂住小巴，唔好喺度。咁我攞咗條片先，攞咗條片之後再上翻去山咧，我就翻去開工啦。咁呢度應該都可以夠講解俾大家聽要知嘅嘢啦。